嗰時就行咯。係啊，穩陣啲。下一站係聖方濟愛德小學。The next stop is Saint Francis of 中意車 Assisi 嚟 Caritas。一個兩個位。唔下一站是聖方濟愛德小學。人啊嘛，你哋請緊扶手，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係有嘅，上咗上 K 啲人，上咗上係車頭啊嘛，上咗呢個東崖走啊。唔係，都係直接上下次咯。係。喂，呢個上大公司下邊有個陳小平嘅仔集會啊。係啊。總之後面唔知做乜嘢嘅。我已經叫我搭機出嚟。佢有個我咪搭機出嚟。下一站係連登街北河街。The next stop is Yunchao Street, Taikoo Street。下一站是元州街北河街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1M 冇得電巴嘅乜嘢？喂，嗰個平時都係咁1M 咧，翻得全啦。可能嗰個係最後一單。我平時不嚇，我放棄追。Last day 追到9幾個字。仲有應該係有下單。我真係到佢呢部嘢好似收7點幾，唔係10點幾好似。10點點確定10點？上去食飯啊嘛，師傅真係10點，真係10點。應該係。過香港係咪真係收7？真係10點啊？10點啊？係啊，係咪收10點啊？我真係做唔揸都激住，我唔明啊！你唔好問啊！唉。係啦，幾多你哋啲圖冇人？有3、4個，全部喺度影相㗎。應該得唔到報你真係搭晒上次啲嘢啊，同埋我冇落車，今日你搭落車冇。係啊，有啲陰濕。喂，有冇鐵甲驗夠啲喎？全部喎，死啦！下一站係田盤街。一係搭而家。The next stop is Camp Street。有下單啦，有下單啦。有下單。下一站是明希潭街。頓喺美孚摩所睇。嗱，我下咯。請緊我哋握扶手。 send 個表俾我睇啊！ Please hold the 我要睇 handrail。表。請緊握扶手。有卡燈。哦，OK。Spend 我就洗咗車咁滯，我10大真好笑。佢喺邊度坐咧？你邊度坐嘅？站係啊！你而家先攞埋入去。係啊，我咪頭過嚟，佢自己跳咗。佢冇用啦，佢好嘢喎真係。肯定冇人坐咗全程。有下單啊真，呢部嘢翻到黃唔係翻到去到美孚就有下單，6點55分開，跟住黃念頭8點20分開，然後美孚10點45分，做完之後就翻沙場，之後玩完啦。呢部又係。你哋會唔會坐咁夜咧？
你哋會唔會坐到佢收車？冇啊，一定會啦，佢收咁下一站係佢收咁東京嘢街。喎，大佬。收幾多點啊？ The next stop is 10東京點45市。分美孚開喎，之後去到黃泥下一站是東係啊京，11點幾啦鐵，請緊握扶手。 ，11點幾啦， Please 我 hold the 10點啱 handrail 啊，唔係10點40。依家大把時間去到美孚啦，佢6點11開啊嘛。沿途好多人上車，好多街好行。佢唔俾我趕出去啊！喂，唔俾趕出去。唔俾。咁但係你已經講咗咯。唉，我講俾你哋聽啫，我又唔係講其他啫。在場喺美孚在場啲巴士咪我唔講嘅場，我淨係講喺度講。咁大但係點解圍街。但係點解佢有錢嘅？ The 但係點 next 解佢有 stop 錢 is Button 可能 Street。可能可能下一站是可能個表花係高祥層，街。我哋睇我飛佢請緊握扶手。係應該佢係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應該係高層俾佢睇。請緊握扶手。起高層。泥應該係沙廠定係泥廠，我唔知。沙，喂，例啊，呢個例啊。但係點解翻沙廠嘅？近啊嘛，黃泥頭梗係黃泥頭啊！黃泥頭近沙廠啦。下一站係延伸商場。The next stop is 元朝 Shopping Center。下一站是泉州商場。前往蘇屋村嘅乘客，請在此站落車。Passengers going to Souook Estate, please 玩嘢啊！越南台美孚。到時坐6點11嗰班車，真係唔好影下實佢擋機佢擋機真係你死。我喺馬場都俾佢擋過啊！有次你。佢擋機好簡單，一隻手批開你。唔係攞把戒刀架死佢。喂，你幾時？你坐，你諗住坐到幾時咧？我都冇夾咯。哦，睇睇你先。你坐到北架山落車啊？點解？咁應該咁早翻咩？哦，我頂我，喂，唔該。去緊美孚啊！最去夜車咯。就西嘅，我都唔想等咁耐。沙田咯。我唔係遊車河嘅，我都唔想夜翻屋企啊。係。拍咗幾耐啊？會唔會打一陣又話係魚蛋頭？真係錄啊？會唔會打一陣又話魚蛋頭？應該唔會。有花嘅。星期六好似銅鑼灣就有人買。唔會。做咩？下一站係強麗街。The next stop is 昌內 Street。衝唔切㗎你應該。邊個㗎？下一站是61M 一單行長定益街。你應該。衝唔切
啦，一得閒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應該 handrail。係嘅。請緊握扶手。真係唔知。係啊，邊度講啊？有人報料。應該就唔會冇人夠姜叫魚蛋同木專業嘅。冇咯，我肯定唔會嗌。啊，唔好嗌。即係考學，我嗌你做咩咧？我想影相啫。一去到前面嗰個燈頭嗰個。The next stop is 美孚 Bus Terminal。下一站是美孚巴士总站。请紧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请紧握扶手。咁呢啲廣告咧，搣咗佢啊！咩啊？我話佢呢啲廣告唔知。全部處理晒佢啊！啲櫃台處置嚇，應該係處置咗佢。哦，掉咗佢。我明咗先。頭先你幾點開啊？頭先皇帝頭嗰邊望下頭應該。零幾分到。各位乘客，本班車已經到達美孚。即係魚蛋頭喎。